大家好，係啊，咁咧就有一排都前嗰一排都幾忙啦，咁就冇去拍一啲短片同大家分享一啲心得，係啦。咁今日咧就趁住今晚就要有書法班啦，咁喺度咧就同大家又分享下少少咧關於讀書啊，即係話咁我哋點解要讀書咧？咁都唔使問㗎啦，係嘛？我哋要吸收一啲知識或者係資訊。咁我未講之前咧，我想講一啲普遍嘅現象，即係咧我哋有一啲人咧都曾經有日本嗰個學者、經濟學者咧，就將社會分為一個叫八二定律，即係話20-80 theory 八二定律，即係話咧大多數嘅成功嘅人咧佔2成，一般嘅人咧就係8成，咁2成入邊又分八二定律啊，係。咁或者係咧，全球嘅財富咧，20% 嘅人咧就控制咗80% 嘅資源咁樣嘅啊。咁我哋就大多數人咧，我哋有冇發現呢一個現象咧？就係佢哋咧就往往咧就係有兩個現象，一個咧就係話有立場，然後咧就感受，然後發表意見。其實咧咁呢一個咧就大多數80%嘅人都係咁樣嘅。即係一朝早咧起身唔開心，或者係因為採取到某一個立場，咁就講下自己嘅 feeling 幾咁唔開心，幾咁開心係嘛？我哋睇下 Facebook 就好啦，或者睇下我哋嘅一啲社會嘅紛爭啦，特別係政治啦，係嘛？政治最近咁好似吳志偉民主黨個主席咁樣無啦啦講一個特赦係嘛？咁採取到唔同嘅立場咧，有唔同嘅感受，又發表唔同嘅意見。咁如果咧，我哋咧總結出嚟咧，就話所有歷史上面嘅紛爭咧，或者各方面咧，大多數都係因立場不同，感受就唔同噶啦。咁就會意見就哇，其實幾多嘅理由都得噶，係嘛？每一件事情咧都有正反嘅兩面嘅。咁所以咧，我哋嚟講咧就係話，好似我哋公司嘅同事啦，或者係伙計啦，都會咁樣去講，成日都會講。如果咧你以第一個大多數人普遍嘅現象咧，採取咗立場咧，你一定係會得失某一邊嘅，係咪？你企喺老闆呢邊去着想咧，可能其他啲同啲伙計嘅關係又好；你企喺伙計嗰邊咧，同老闆嘅嘢就會對立啦。因為立場唔同，大家做感受唔同，個利益唔同，係咪？咁就佢意見就唔同。咁所以兩公婆都係㗎。教仔嘅或者係我係老婆，你係老公，你要做咩，我要做咩嘅。咁所以大家分工。咁但係嚟講咧，拗生死㗎，係咪？到底邊個主內，邊個主外咧？冇人講通㗎嘛，係咪？呢個係立場同感受。咁有好多好似好多文人係嘛，發牢騷，好多 complain 係咩啊？大多數都係立場，選擇咗某一個立場，然後講感受，然後咧發表偉論，講意見。咁點樣咧？咁到底嗰20% 嘅人做咩咧？咁嗰20% 人咧，我哋就講目標、行動同埋反思。即係話，如果我哋唔想採取第一嘅嗰個方法，立場、感受同埋意見嗰個方法嚟處事咧、生活咧，我哋就採取第二個種，即係話目標，即係你定咗啲目標，然後咧揾方法，採取適當嘅行動，而得到一個結果，然後咧再去反思，到底個結果有冇符合個目標，唔符合，跟住再 modify， 再改進嗰個方法同埋個行動，而達到更大嘅結果。當我哋咧一個機構、一個家庭、一個社會有共同嘅目標嘅時候咧，咁我哋嘅紛爭咧就會少咗嘅。同埋咧，我哋唔會理你感受，我唔會譬如一間公司，我唔會理你咩感受。既然咧我哋agree咗、同意咗個目標咧，就要採取咧適當嘅方法去達到，達唔到我哋再反省。點解會達唔到？跟住再 modify 吧，再行動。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琴晚啦，好夜嘅時候咧，就有個
有個朋友喺上海啊，佢大概12點零啦，半夜12點幾啦，打電話俾我問我，佢應唔應該去跟朋友去北京？咁當然冇咁簡單啦，去唔去北京都問我未，係咪？咁當然咧，佢就比較上依家相對比較迷茫啊，佢唔知自己應唔應該去，因為佢喺香港佢跟住香港似乎好似唔係好適應啦，住咗10幾20年嘅香港啊，咁然後咧就想翻返上海生活，佢話覺得咧話內地嘅翻天覆地，可能更多嘅機會，佢就話啲朋友咧帶佢見識好多圈子，上層 level、下層 level 係嘛，咩 level 都見，咁個朋友咧就話不如你又跟我去北京，我帶你去幾日去識勁人啦，咁樣，咁佢又留意咧，唔知點解打電話俾我，可能瞓唔着啊。咁我就即係話見到呢啲嘅朋友嘅時候咧，我都會係首先話你靜下來，將自己個長處短處寫一寫，到底你想點？即係有好多人咧，今時今日咧，好多人咧係活在一個咧，好似一個海洋入邊，而冇咗方向嘅孤舟咁樣嘅，即係大海入邊冇咗指南針嘅孤舟，都唔知想點。總之個浪推佢去邊就去邊啦。個朋友叫佢去邊就去邊啦。咁其實咧就好似饅頭烏蠅咁樣，都無所事事。喺有一集嘅時候我都講咗啦，就話我哋唔成功，我哋唔成就，唔係任何原因，係因為我哋生命太短啊嘛，係咪？去到40-50歲人，仍然係唔知自己想點嘅，咁都幾咩啊？咁所以嚟講咧，我就話你喺酒店，我咧就去諗下自己想點。當你知道自己想點，有咗確實嘅目標之後咧，你先去識人。你先會覺得嗰啲人脈有咩作用，先可以使水咧適當嘅資源，或者係問邊啲人咧去幫自己去成功。咁我哋咧都成日都會講咧，就話冇目標嘅人咧係為咗有目標嘅人完成人哋嘅目標嘅啫。咁所以咧喺依家咧係最大嘅悲哀咧係咩咧？係選擇太多，資訊太多，所有嘢都係碎片嚟。所講呢個碎片咧，就係話咧，我哋社會咧係由碎片去組成嘅，所有嘅嘢都係由碎片組成。咁如果我哋講《道德經》講有嘅嘢係從冇中產生嘅，咁呢個係更加另一樣嘢嚟㗎。咁所以咧，今日咧唔講啊啲另一啲嘅學説，即係話，譬如一棟大廈都係由碎片一個磚一個瓦去構成嘅，係嘛？咁所以嚟講咧，就話我哋要點樣去整合個碎片，包括你嘅時間嘅碎片、學識嘅碎片，唔同，因為咧今日嘅人咧具備咗同時間咧擔任咗好多角色，一生都係角色，每一個角色咧就有個功能嘅，同埋有個目標嘅，咁就會變成咧分身不下。咁點樣去整理呢啲碎片咧？所以嚟講咧就係話今日咧所面對嘅咧唔係個最大嘅問題咧係選擇太多。而變成咧係好危險嘅選擇咧，呢個咧又講另一樣嘢咧，遲啲我會同大家分享咧叫知行合一嘅問題。如果你要揀啱嘢咧，你個知咧要達到某一個高度先得。所以話咧，父母通常咧依家好多年輕父母咧，通常咧係因為管教仔女而嗌交嘅，係因為大家呢個立場啊同埋選擇嘅方法唔同，而所出現衝突而嗌交嘅，大多數啊好多。咁所以嚟講咧，就話我哋現代人咧要第一資訊泛濫，資訊係非常泛濫。如果你冇去接收啱嘅過濾啱嘅資訊咧，你係唔知道咧你第二行發生咩事嘅。即係話今時今日嘅資訊咧係互相影響得跨行影響得比較多。以前咧可能係一個行業好清晰，今時今日嘅行業咧係非常之複雜。我哋簡單將個社會分為3個層，即係一個環境嘅層面啦，就係話一個係政治嘅層面，政治係講妥協嘅，你要點樣用你嘅知識去妥協咧？第二嚟講咧就叫
文化，係咪？即係話咧，生活文化，即係生活同埋文化。咁我哋咧嚟講咧，就生活就講求存生存，文化咧就講我哋點樣去成長、進修，得到更加多嘅嘢，去為咗得到更加多嘅知識，去過得更好，或者係攞得更好嘅辦法。咁所以咧，依家嚟講咧就話，依家人要學習咧，我覺得咧有幾個方法。第一，要跟一啲叻人去學習，會更加有效嘅。叻人學習，讀書唔係話唔得，讀書嚟講咧就係話都係一句説話啦。你行落去個中央圖書館或者係書局咧，你唔知買咩書睇。OK， 咁系統小學生有系統嘅培訓，但係咧作為大人嚟講咧，即係成日都講咧，義軍一直話成讀10年書，跟啱人。咁所以嚟講咧，就喺一啲咧夕陽行業入邊咧，往往咧係冇咩叻人㗎啦，啲叻人通常都會走晒。所以咧，你覺得你喺嗰啲夕陽行業入邊咧，即刻要轉行跟叻人學習。第二，要我所講嘅，你要捉重點。你學嘢，譬如話我哋咧就其實有好多 theory 嘅。當你掌握咗個真理嗰個重點咧，然後咧再衍生嘅話咧，你就會舉一就反三，捉用神啊！即係話捉到啲重 key point。當你打開一本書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你譬如話，如果你明白牛頓定律嘅某個重點，你捉到佢個公式，你就會知道佢嗰個所有嘅來龍去脈。經濟學都係一樣，係咪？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咧就會第三，我哋要非常之善於利用咧我哋嘅碎片時間。點解咧？時間咧，每個人咧24小時硬㗎啦。點解有啲人做嘅嘢會好多，有啲人做嘅嘢會好少咧？係因為譬如話，我做例子，我成日要即係話寫好多稿俾人嘅。我搭車嘅時候咧，我已經寫好㗎啦。我將我唔同公司嘅碎片目標咧，就喺指彈之間已經搞掂㗎啦，好快。有啲嘢咧唔應該積存嘅，搞掂嘅，切。咁當然嚟講咧，你個分配個時間分配得好。同埋咧，我哋大家咧有個發現咧，就係話我哋自古嘅四書五經都好啦，全部都係碎片嚟㗎，或者佛陀講嘅嘢都係碎片嚟㗎，因為佢哋同啲弟子嘅對話，全部係後人咧去整合出嚟嘅嘢，《論語》啊、《孟子》啊，或者係王陽明嘅係嘛《選集錄》啊，或者各方面都係㗎，碎片嚟㗎。咁睇你喺碎片入面，喺碎片嘅時間之中，去做好你嘅碎片目標、碎片管理。第四，當我哋咧去接觸、去聽好多名人講嘢、好多嘢睇、好多書，但係呢啲嘢同你一啲關係都冇。點樣令到咧你接觸嘅嘢、你學嘅嘢、你聽嘅嘢、你睇嘅嘢咧，能夠留下多點少少係自己？我哋如果就問你上一次睇邊本書，記得係啲咩啊？好多人咧就唔知啊，因為水過鴨背啊嘛，讀完就擺埋書嗰個書架嗰度啦，係咪？所以咧就要懂得咧做筆記。我咧就讀書嘅習慣，我係做好多筆記嘅。我睇 video， 我睇電視，我睇乜，我都係不停咁樣一睇一寫嘅。我係呢個係我嘅習慣，因為我就要透過咁樣嘅過濾，然後融入，然後去分享，然後咧將佢實踐喺生活嗰度咧，我先會嗰啲嘢咧，前人嘅智慧咧，先變成我嘅知識。如果唔係咧，嗰啲冇。愛因斯坦都講一句説話啦，咩為之教育啊？教育咧講起嚟實講好耐啊，等埋佢講一個定義嘅。佢話教育咧係當你學到啲嘢，而你仍然係記得嗰啲而流傳落嚟嘅，為之教育。我哋一生人學幾多嘢啊？但係唔記得幾多。
係唔記嘅嘢係好多嘅，留下嗰啲而能夠傳承落去你嘅學生或者你嘅仔女嗰啲為之教育。另一樣嘢最都係重點，第五，學咁多嘢為乜啫？叫咩學啫？為咩啊？就係目標啦。如果你唔知道學咁多嘢，唔知攞嚟做乜，今日有個朋友揾我傾偈，我話你學咁多嘢做咩？你知得越多咧，冇行動咧就變成白痴噶啦。邊個黐啊？即係個病字出邊咧，入邊個知字變黐啊！即係食啲鮑魚食得多，你冇得去咧，都唔得噶嘛，係咪？所以嚟講咧，就話我哋要知道到底我哋學咁多嘢做乜。遲啲咧講一個叫知行合一嗰個，俾大家去了解下。所以咧，我哋咧就要總括嚟講咧，今日咧係資訊爆炸嘅年代。點解上一輩人揾到錢，依家揾唔到咧？仍然因為咧佢對資訊掌握嘅落後，可能會俾人呃㗎，有啲騙子啊，永遠你都聽到咧。仍然咧，依家仲有啲人嚟扮嗰啲咩順豐速遞，仲係呃到錢嘅喎，到依家都呃到嘅喎。咁呢個發生咩問題咧？係嘛？係資訊落後嘅問題。今日嘅資訊係跨行跨界嘅，係冇得話你淨係讀一樣嘢。咁當然我哋要捉好我哋嘅工作嘅重點，而係咧因為每一樣嘢都互相影響得好緊要啊！互聯網嘅世界、共享嘅世界之內咧，係互相影響得好緊要，所以咧我哋咧要盡最大嘅努力吸最多嘅信息資訊。如果唔係，個腦會退化，腦退化咧就同社會就勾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我因為咧就成日都道德經咧就不停咁樣研究。如果一個人咧生活符合咗道咧，佢就會一定係唔會俾潮流所淘汰，同埋咧做事咧係即係話佢會處於一個不敗之地啊！咁所以嚟講咧就話記得我哋想有效率嘅讀書學習，跟人學，跟啲叻人學啊！即係話咧冇成日即係群體，大家咧要喺 spiritual 嗰度嘅精神層面、知識層面。第二，要捉啱用神，將一啲主要嗰嘅 key point 默低，或者係啲概念嘅嘢、啲 theory 嘅嘢寫下，然後咧再引申，你就成本書都寫得啦，都寫得出嚟。第三，善於利用碎片嘅時間。第四，要消化。第五，為乜而讀，為乜而學？德國咧有一個社會學家咧就講，依家個社會咧個固化，咩叫固化？即係話穩固個固化得越嚟越嚴重。即係話上層嘅人咧就永遠係上層噶啦，下層嘅人咧就好難向上流嘅。透過咩可以咧穿越咧？唯一就透過知識。所以咧好多人。點解話知識？你要有財富喺香港嘅社會，你唔玩金融，香港錢邊度最多？一定係港交所，係最多錢，每日係過千億嘅流量㗎。你就試下，你冇知識冇研究，你去股票嗰度揾到錢啦，10個有9個會輸錢。點樣能夠去令到自己向上流呢？一定係佢有過人之處，佢嘅悟性，佢嘅智慧嘅開端。我每一日咧都有好多投資者啊，或者係好多項目咧都會打電話俾我傾下偈啦。咁但係嚟講咧，就我會覺得好多嘢咧係非常之唔實在嘅。大家咧係如果你 sense 到咧好多唔實在嘅時候咧，就唔好去做。因為今日你嘅選擇咧係太多，選擇太多對現代社會嘅人咧係非常之危險嘅。
都係嗰句，如果冇認知嘅到某一個高度咧，作為選擇係未必係適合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下一次咧就再同大家分享關於我一啲讀書或者社會普遍現象嘅心得多謝大家。